到咁樣一個場景，你係咪以為我喺香港啊？其實呢度咧係珠海嘅一個香洲區嘅拱北地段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ayla。今期嘅節目時間，我哋嚟到珠海嘅香洲區中安廣場呢度啦，帶大家分享翻呢一個 apartment 嘅單位。咁咧，我而家身處於就係佢樓下嘅呢一條商業街啦，一落樓就可以解決翻噶啦。而且呢度仲有一個新蘇豪嘅一個站段啦，係可以送你翻到拱北關口以及港珠澳大橋關口嘅。講緊咧都係15分鐘嘅一個車程時間，所以話呢度嘅 location 咧都係非常之具有優勢噶啦。咁而家樓上咧講緊60萬就可以拎低一套 apartment 單位啦，而且係現樓帶埋精裝修嘅。究竟係乜料？我哋一齊上去睇睇翻。好啦，就係呢一套 apartment 嘅單位啦。咁佢嘅積數咧係有60幾平方嘅。咁雖然話唔大啦，但係都係非常之溫馨嘅。入門呢個老闆品牌嘅3件配套咧，通通都係交樓標準，係帶埋精裝修㗎。係啦，呢啲牆身、呢啲牆櫃啊、櫥櫃，通通都係做好埋。咁對過嚟咧就係我哋一個公共衛生間啦，可以見到60幾個方嘅一個衛生間咧，空間都係比較充足噶，並且係做埋我哋一個乾濕分離嘅設計。係啊，冇錯，呢啲都係帶埋精裝修噶。你鏡頭中睇到呢啲，通通都係一個交樓標準。OK， 咁呢套單位咧總價 total 計埋落嚟咧都係60萬到70萬左右。主要係睇翻你嘅一個樓層嘅選擇同埋朝向嘅選擇啦。兩個夫妻住喺呢度咧，都係非常之溫馨同埋舒服噶。有埋我哋一個餐廳位啦，係擺到我哋2人位嘅。咁後邊咧就係擺放我哋一個衣物或者餐邊櫃一個形式啦。下邊咧都係可以擺埋我哋收藏嘅一啲酒樽啊。咁平時咧坐喺度辦公呢個空間都比較充足嘅。之後左手邊咧就係做埋我哋一間1.8乘2米嘅一個大床啦，係啦。咁望出去咧就係望翻我哋一個珠海嘅城市景觀，望遠少少咧仲可以望到我哋拱北嘅國圍中央廣場同埋拱北口岸啦。咁咧由呢度去翻我哋拱北口岸只需要10零分鐘嘅時間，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樓下咧亦都有我哋成熟嘅商業配套啦。咁樓下就係我哋呢一個新蘇豪嘅商業街啦，一落樓就可以解決到嘅。生活配套方面咧都係非常之齊全嘅。咁咧呢度咧係做翻一個 loft 嘅一個形式啦，樓上就係有埋一間床嘅，上到嚟都唔會感覺到壓迫。不過咧上邊嘅活動空間就唔會話太多嘅一個空間啦，喺上邊咧即係攞嚟瞓就 OK 噶啦。咁咧目前係有埋我哋一個返租嘅一個活動啦，即係如果你買咗呢層樓落嚟咧，每個月可以收租4800蚊一個月㗎，係同發展商去簽3年嘅一個合約㗎啦。做返租嘅情況下會帶埋全屋嘅一個軟裝同埋家私啦，都唔需要後期自己去煩。咁呢一個中安廣場嘅 apartment 就介紹到呢度啦。咁對呢套單位感興趣嘅朋友，或都可以 share 翻俾身邊嘅朋友，或者訂閱翻 Kayla 嘅一個睇樓 channel 啦。咁今期嘅節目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